好，歡迎收睇今日嘅廣東話嘉賓訪談環節。其實咧，一講到香港嘅飲食文化咧，大家諗到嘅第一樣嘢，一定就係咧，基本上所有香港人都會中意嘅港式奶茶啦。咁唔知道電視機前面嘅你對港式奶茶又中唔中意，又有冇興趣，而且想唔想知道點樣可以沖一杯又香又滑嘅奶茶呢？咁我哋今日10分鐘嘅訪談環節咧，請到2位非常之特別嘅嘉賓，全部都係咧精於沖奶茶嘅人嚟㗎。首先介紹2位嘉賓出場先。而家熒光幕望到左手邊嗰位咧係 Harvey， 佢係國際金茶王大賽2012年嘅北美洲選拔賽嘅冠軍嚟㗎。而右手邊嗰位咧就係 Florence， 佢亦都係咧呢次嘅國際金茶王大賽嘅其中一位參賽者。首先歡迎晒2位抽空上嚟先。2位好，歡迎晒你啦，抽空上嚟，仲要帶咗咁多咁靚嘅嘢俾我哋啦，可以一陣間咧即席示範下點樣沖一杯好嘅奶茶。咁難得請到冠軍上嚟，梗係想先問下你先啦。咁其實你覺得沖奶茶難唔難嘅對你嚟講？沖奶茶對一般人嚟講，其實因為啲工具咧係咪其實都係幾 difficult 喺屋企整。係。但係對我嚟講，因為我而家係做緊啲沖奶茶嘅。啲茶餐廳嘅，所以都幾容易㗎。其實咧，我知道啦，你喺沖奶茶方面咧已經有成5年嘅經驗啦，可以話係一個高手，一個老師傅嚟㗎。咁其實咧，我想問下，點解你今次會參加呢個比賽嘅咧？其實咧，上年我都參加過咧，不過攞第2，所以今年就係參加多一次，肯定自己沖奶茶嘅功夫啊。再接再厲，咁結果啦，今年咧就非常之厲害，可以得到冠軍啦。咁不如趁住呢個機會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沖一杯好奶茶嘅心得咧？其實最重要係你茶葉個份量咧，仲有你溝茶嗰啲方咧，仲有最重要係啲水夠唔夠滾，仲滾啲時間，水滾啲時間。係啦，可以聞到啦。其實而家成個訪問嘅直播室咧，陣陣飄香嘅茶味。咁既然今日咁難得啦，請到冠軍 Harvey 上嚟啦，梗係唔可以嘥咗佢啦。可唔可以即席示範一下咧？點樣可以拉出一杯好嘅奶茶俾我哋睇咧？好啊。咁而家咧就交俾你準備下。咁喺佢準備嘅時候咧，我哋不如趁呢個機會啦，都同 Florence 傾下偈啦。咁其實好想問下 Florence 啦，點解你會參加今次嘅呢個沖奶茶比賽嘅咧？其實咧就我不嬲咧都喺怡康嗰度做義工嘅，咁就佢今次呢一個金茶王嘅比賽咧，個收益咧係會幫助到怡康啦，咁可以幫助到啲老人家，咁我就膽粗粗咁樣試下，同埋佢係啱啱就Mississauga 嘅唐姑娘咧就講俾我聽話，阿 Anna 同埋阿 Jo 咧就會入嚟咧係教我哋點樣做呢一個港式沖奶茶，咁所以我就好啦，試下啦咁。我知道啦，喺今次嘅沖奶茶比賽裏面啦，你都學咗好多嘢㗎喎，不如趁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下。都好啊。咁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係都好難得嘅。咁就唔單止係知道原來沖一杯好嘅奶茶真係好唔簡單。平時喺茶餐廳你叫一杯奶茶，跟住你拿住就可能行出街，咁你以為係即刻就沖到俾你啦。咁其實原來要經過好多嘅工序，咁都知道原來一杯好嘅奶茶唔單止係個師傅嘅手勢要好，亦都係好似佢哋喺比賽嘅時候話齋係好有 heart 嘅，每一杯奶茶都真係要好有 heart 先沖到出嚟。咁我知道啦，其實嚟緊呢，怡康會舉辦一啲義賣奶茶嘅籌款活動喎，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都可以，呢個咧其實我哋而家都係喺一個叫做部署嘅期間，構思階段。咁我哋係會有一啲嘅義工咧係參加過嗰個奶茶嘅訓練班啦。咁我哋會係一齊係睇下可唔可以一齊做一啲嘢，一齊group 一啲譬如幾個隊啊咁樣，一個譬如一個月2次咁樣係賣下奶茶，賣下啲其他嘅譬如餅啊、麵包啊咁嗰啲嚟到為怡康嚟到籌款咁樣。非常之有意義，亦都希望啦呢個構思計劃最終咧能夠落成就非常之好啦。係啦，我哋都希望係。咁不如趁呢個機會啦，可唔可以請 Harvey 同我哋講下，到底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咧？我而家等佢滾，煲啲茶味先會去到茶度，先會香，先會濃。OK。
係啦。其實咧，通常如果整一杯非常之靚嘅奶茶咧，要嘅時間係幾耐到㗎啦？其實差唔多20分鐘嘅。係啊，所以其實啱啱我哋之前我已經喺度煲緊啦。係因為時間嘅關係啱啊！我哋咧要將最精彩嘅部分呈現俾大家㗎嘛。係啊。嗯哼。咁我想問下啦，其實你自己啦學沖奶茶學咗幾耐啊？都沖幾耐啊？即係你學嘅過程難唔難啊？都幾 difficult 㗎，因為你譬如話你而家呢啲，譬如話你而家拉茶啲手勢咧，你一唔小心你好容易碌到自己嘛，係啦。都學到，都係其實都係一路沖開嘛，因為自己嗰檔嘢當生意就一路沖開。其實啦，我知道啦，你哋嘅店鋪裏面嘅奶茶咧非常之厲害㗎。如果各位家庭觀眾啦都想試下 Harvey 嘅手勢，其實非常之簡單，只要去到佢哋嘅咖啡店啦，馬力紅咖啡店，相信大家中意飲奶茶都聽過㗎啦。咁咧就可以去試到啦 Harvey 嘅手藝。咁我仲知道啦，其實你嚟緊咧會代表我哋北美洲咧返香港參賽喎。係啊。我想問下你準備成點咧？其實就平常心啦。平常心。係啦。其實呢個最緊要啊，心態係最緊要，加油啊！多謝。咁我想問下你啦，你對於今次嘅喺香港呢個參賽有啲乜嘢展望或者期望得到啲咩獎項咧？其實因為上年個冠軍嘛，其實就係我個 partner 嚟嘅。哦。係啦，咁佢其實1年嚟咧，佢都一路教多我啲手勢啊，所以今年佢就教到我啲橋。即係傳授咗啲秘笈俾你㗎啦，已經。係香港啲秘笈，所以希望今年可以攞冠軍翻嚟。咁相信咧，你都應該非常之厲害，亦都喺呢度咧，祝你喺呢個香港嘅比賽能夠非常之成功，可以奪得冠軍啦。Thank you。我想問下咧，其實我哋幾時先可以飲啊？好口渴啊！而家已經聞到啦。而家得啦。好香啊！真嘅？好啦，不如事不宜遲，即刻咧沖幾杯出嚟俾我哋品嚐下啦。好啊。好香啊！而家成個直播室都充滿住奶茶嘅香味啊！屋企嘅小朋友咧，千祈唔好學啊！因為咧，金茶王嘅冠軍咧，其實係經過長期累月嘅訓練咧，先至可以用啲咁熱嘅茶拎到咁高，都唔會灼傷嘅啫。好。其實喺屋企咧，真係好難沖到一杯呢啲嘅奶茶㗎，因為要嘅工具學好多，學你話齋。係有好多工具，仲有一次煲出嚟都一大壺。好大壺。係啦，應該平時一個人飲唔到咁多嘅，係咪 ？OK。好心急啊！唔知道味道係點樣嘅咧？點解要先擺啲奶喺底啊？其實加喺最後同加先有冇分別㗎？因為你譬如話我裝奶先，我茶撞落去，啲奶啲香味同啲茶溝埋。原來放奶嘅先後都係有技巧喺度㗎。OK。咁我想問下，你沖啲茶落去嘅時候咧，又有冇技巧嘅咧？倒入去嗰陣時。係啊。其實。淨係呢一 part 唔重要，最重要係點樣拉咧？點樣拉佢啲時間同我啲滾個時間嘛，啲茶滾嘅時間。試一試啊！誒好啊 ，thank you。好啦，到底呢杯奶茶係點樣嘅咧 ？Harvey 沖出嚟，我哋一齊試下先。好。聞落去咧就好香啦，望到落去咧都好滑。咁到底飲落去係點啦？我哋一齊試下。真係好滑㗎喎，好滑，同埋個口感非常之好啊。難怪咧可以成為金茶王嘅冠軍，真係一啲都唔簡單㗎。今日咧多謝晒 Florence 啦，同埋 Harvey 啦，抽空上嚟，仲即席示範咗點樣拉出一杯咧咁靚咁香滑嘅奶茶。多謝晒你，亦都希望 Harvey 咧可以翻到去香港嘅時候能夠成功奪得冠軍，為我哋北美洲爭光啦。多謝晒你，而家先休息一陣，陣間翻嚟再見 ，Cheers。